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比特幣家伙。今日咧想講下咧劣幣驅逐良幣呢樣嘢，英文咧係 Gresham's Law。咁呢樣嘢咧係一啲好古老嘅經濟學理論嚟嘅。咁個起源咧就係話咧喺個市面上咧有兩種銀幣，咁一種咧就含銀量高啲，咁我哋稱之為良幣；一種咧就含銀量低啲，咁我哋稱之為劣幣。咁由於咧佢哋兩隻幣嘅面值咧都係一樣，譬如咧係1安士銀咁樣，咁良幣咧就可能有0.9安士嘅銀啦，咁但係劣幣可能得0.7安士嘅銀咁樣先算啦。個理論咧就係話啲人會傾向收埋啲良幣，盡快咧用咗啲劣幣佢先。咁好 make sense 啦，因為啲人性嚟噶嘛，人梗係想收埋啲好嘅嘢俾自己噶啦。整下整下咧，個市面上流通嘅貨幣咧，差唔多咧，全部都剩翻劣幣咯。因為啲良幣咧就俾人 hold 晒。咁跟住咧，想講翻轉頭，點解咧會出現兩種銀幣嘅咧？好多時咧都係因為啲政府冇銀用，因為佢哋咧理財不善，又或者咧要打仗咧，發起一啲不義之戰啊。咁你想勞役啲人，你想人哋聽你話，咁你梗係要俾錢人啦。咁又或者係打輸咗仗，要賠錢俾其他國家咁樣咧。咁你冇咁多錢嘅時候，可以點做咧？就係慢慢喺市面上收集啲銀幣翻嚟，跟住扣起佢，咁你咪可以發多啲幣出去用咯。如果用翻頭先嗰條數嚟計，即係話你收翻8個良幣翻嚟，咁你就有8乘0.9安士嘅銀用咯。咁即係7.2安士啦。咁7.2安士你咪可以發10個0.7安士嘅劣幣出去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其實只係合法地造假，合法地偷竊。咁你聽到呢度可能覺得哇，咁離譜㗎，以前啲政府咁樣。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咧呢個 fiat currency 嘅制度咧係比以前更加離譜啊！啲政府咧係比起以前更加冇銀用。留意翻咧，我唔係針對某一個政府或者國家，我係講緊咧成個制度啊！而家咧係收翻啲銀翻嚟，溝稀佢都唔使啊！而家咧只要咧直接印出嚟，或者咧發債就可以啦。唔夠錢還咧就再發啲新債。咁所以呢幾十年嚟嘅通脹先會咁犀利啫嘛。其實金錢講到尾咧，最緊要嗰樣嘢唔係嗰個數字，而係嗰個數字背後代表嗰個購買力。譬如英鎊咧已經喺50年嚟咧貶值咗90幾個 %，講緊咧係一啲受控嘅通脹，一啲大國嘅貨幣嚟嘅喎，唔係講緊委內瑞拉啊、津巴布韋嗰啲喎。你可能覺得呢啲嘢咧離你好遠啊，咁但係咧惡性通脹咧要嚟嘅時候係可以嚟得好快嘅，可能只係需要2至3年嘅時間。所以呢啲好可能係我哋而家用緊嘅貨幣未來嘅寫照嚟嘅。因為佢哋嘅底層邏輯都係一樣，都係可以合法咁樣造假，合法咁樣偷竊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真係好好諗下點樣去保護自己嘅財富啊！咁跟住講下劣幣驅逐良幣，咁同比特幣有咩關係咧？因為有啲人話咧，冇錯，比特幣係可以儲存到價值，咁但係由於劣幣驅逐良幣啊嘛，咁所以比特幣咪唔會有人攞出嚟用咯。咁其實呢一個講法咧係唔係錯晒嘅，咁但係呢一樣嘢咧只係一個階段性啊，唔會係永遠。因為咧只要越嚟越多人用比特幣作為價值儲存咧，即係話咧越嚟越少嘅人咧會用其他嘢儲存價值咯。即係話咧越嚟越少嘅人會用法定貨幣啊、股票啊、房屋呢啲嘢嚟儲存價值咯。咁所以比特幣嗰個價格同市值都會不斷上升。而最重要嗰樣嘢咧，就係相對其他 asset class 嘅市佔率咧，都會不斷上升。咁越嚟越多商家咧，就見到呢樣嘢咧，就自然會傾向咧收比特幣嘅。例如，如果用比特幣俾錢，就收9折優惠咁樣。好啦，咁講完有人收，咁但係有冇人肯用咧？呢樣咧就關乎到咧比特幣除咗係金錢之外咧，基本上冇其他用途嘅好處嚟嘅。因為咧佢唔食得啊，佢唔可以攞嚟煮，咁所以咧
嗰啲主要用比特幣儲存價值嘅人咧，由於佢哋都要食飯，佢哋都要起居飲食，咁所以佢哋會用比特幣咧嚟交換佢哋所需要嘅嘢、想要嘅嘢。咁比特幣自然咧就會流通起嚟，甚至咧可以作為定價。咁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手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歡迎留言，理性討論，下次見，拜拜。